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春日啦。今日咧就搭2號線嚟到呢個華強北 B 出口。咁今次咧點解要特登拍條片講呢個 B 出口呢？就因為開始天熱啦，天熱兼且咧有時常有落大雨嘅跡象，咁又日曬雨淋，好唔過癮噶嘛。咁咧我就介紹呢條咁嘅地下步行街俾大家啦。咁之前咧番茄工房阿 Fanky 都介紹過啦，不過咧我為咗大家可能會唔記得咗，咁我重新再講一次啦。咁一出嚟轉右，再轉右，咁就進入咗呢條彩虹嘅步行街，彩虹嘅通道。咁啊直行到去手扶梯咧就要落半層。我唔知半層定一層啦。嗰條手扶梯又話佢唔長又唔係長，短又唔係短，硬係手扶梯一條，又幾得意嘅。明明一條直路，又無端端咧又落咗半層，跟住咧又向前行又平嘅喎，跟住咧冇幾耐佢又上翻半層，又幾得意嘅。呢啲咁嘅玩法係國內先有。好啦，呢個就8號出口。8號出口我哋通常都唔出去噶啦，向前行咧，落咗手扶梯之後咧，咁再行冇幾遠就到噶啦。你睇下呢度啊，幾好，又唔使日曬雨淋，又唔使驚有電動車，又唔使驚有人向你包標標，哇，幾舒服啊！呢度即係純粹好似自己個人表演咁樣，自己慢慢行。中意點行就點行，左行又得，右行又得。最主要一樣嘢，呢度有耐唔耐呢？左邊、右邊、前邊、後邊都有個廁所㗎。不過大家要睇住啲牌啦。好啦，咁啊穿過呢條咁嘅門，呢度門穿過咗之後呢，就見到啲圍板，可能將來呢就會有啲店鋪喺度開業嘅，但係而家應該就有排啦。好啦，咁如果再行過啲咧，就見到呢個咧就係7號線嘅 E 出口，亦即係華強北嘅 E 出口。好多 YouTuber 咧就叫人哋喺呢個 E 出口出嚟，跟住就上去上邊。咁上去上邊喺邊度嚟咧 ？E 出口對到正咧就應該係現代之窗，啱啱去阿武哥嗰個門口啦。如果你哋由呢個出口去咧，咁啊去武哥門口咧就最近嘅。咁通常啲 YouTuber 都叫人哋喺呢個出口出嘅，但我咧就唔會介紹你由呢個門口出嘅啦。我就信阿 Fanky 行多50米到啦，唔係好多啫，其實都唔知有冇50米喎，我真係冇度過喎，20米啊應該有嘅。好啦，就當佢20米啦。穿過呢度，又變咗隨意門啦。穿過呢個門咧，咁就見到一個好靚好大嘅鐘啊！你哋冇手錶冇成嘅，又唔方便攞個電話出嚟睇嘅，呢個鐘就幫到你啦。而家幾點鐘咧？而家16點幾啦，差唔多又黃昏尾啦，準備返歸啦。咁呢度咧嚟到呢度見到個鐘之後咧，轉左手邊就見到個5號出口，5字啊，幾大隻字，即係老花都睇到我。咁啊由呢度由呢個自動電梯上去，咁就注意喎。上就有自動電梯嘅啫喎，落咧就要行樓梯啦，咁辛苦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唔嫌麻煩嘅，又唔中意行樓梯嘅，可以揾另外一個出口，就有自動樓梯落嘅，咁就唔使煩嘅。呢度最好噶啦，唔中意行樓梯就行多幾步，中意行樓梯嘅就鍛鍊下身體，就係咁樣啦。咁啊說時遲那時快，咁就上到嚟地面啦。哇！嗰啲熱氣開始嚟咯。成陣熱氣吹埋嚟，真係你睇下幾多電動車擺晒喺度，左邊又一排，右邊又一排人，前邊又一堆人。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轉右就斜對面咧就正係呢個華強北賽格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入口啦。係啦，係咪好方便咧？溫故知新啦，聽過咧，知道嘅記得嘅就睇多次啦，唔記得嘅咪當睇到咯，記住咯喎，嚟呢度點樣行兩邊都有商鋪啦，你哋中意幫襯邊個就邊個啦，拜拜。